綁咗喺度嚇。命裏有時終須有，命裏無時就莫強求啊！只需要好簡單，做個平凡人，有覺好瞓，溫飽解決咁嘅啫。南海觀音寺20年啦，20年冇嚟啊！今日嚟行一行啊！新年流流，來啦招姣，一味多睇相佬喎，沿途都有人嬲你睇相喎。嗱，呢度又有幾個喺度睇緊，首先要買票。我記得以前同你喺度行過啦，係咪？呢個位係啊，同埋婆婆嚟企過呢個位啊，我記得有故事嘅，有景轟嘅，個個都。我哋啲門外漢唔識啫喎。Good luck 係嘛？Good luck tree。Good luck tree 啊，英雄樹啊，唔係 Good luck tree 啊 ，Lucky tree 啊。No, lucky charm tree。啊 ，Lucky tree。No, it's called。呢度又有。Good luck tree. That means the tree brings you good luck。哦。Daddy, looks like Japan。這個。哦，係啊，係啊，係啊。Daddy, get closer。Looks like Japan。係啊，似嘅，啲文化似嘅，似嘅。It's just like the roof looks like it。係啊，係啊，係啊。Looks like Japan。整翻支香，今年就一切好運，一切都冇變。20幾年前又係咁，依家又係咁啊！不變勝萬變。漢白玉浮雕，仿故宮㗎啦，呢度係一直向上，步步高升，如意。居高臨下望落去，啊，有啲氣勢。沙蘭，我哋過嚟呢度大雄寶殿嗰度點翻幾支香啊！嚇，沙蘭呢度啊，唔係拜呢個大笨象啊，快啲過嚟。呢隻象啊，泰國咁 feel 啊嘛。busy 啊？在那裡拜拜了嗎？啊，呢度。在這裡啊。呢度，呢度，呢度。在這裡外面。呢度啊。對，拜拜，他會保佑你的。呢個位啊，沙蘭。牙齒的問題。啊？好多年輕人。依家係觀音殿，呢個核心戲肉㗎啦。沙律真咁啊，好叻啊！沙律保佑你學業進步，身體健康，平凡就係最好噶啦，做個平凡人，一切順順利利。好嘅，得，OK，整個嘢過嚟許下願啦。最緊要係開心，過得開心，唔需要大富大貴，普普通通，平平凡凡，有得食有得住 OK 噶。許願帶，財源滾滾，好運連連，簡簡單單，平平凡凡啦，保佑我哋，唔需要太過於祈求太多嘢噶啦。着咗啊，俾翻我去裝，因為你已經裝咗香啦，係咪？我哋你拜咗啦，係咪？到我拜。那也拿下。他聞到了，他就來了。Mommy, where can you find him? Wait, we bought it here. 回程啊，我哋宗教文化呢就博大精深，你可以唔了解，但係一定要敬畏佢。哦，可以嘅，可以嘅，absolutely。博大精深，宗教就係咁噶啦，高深莫測咯，好多嘢都係存在，自然有佢嘅價值。南海觀音寺呢度就係。